你看这死狗，保持这个睡姿1個上午沒動過，喐都未喐過咧，成朝都未喐過咧，太陽曬屎忽都未喐過。你晚上唔瞓覺㗎吓？又生無可戀做嘢氣喘綜合症發作啊？起身又冇嘢做，唔瞓覺做咩？哦，仲識喐嘅，我以為你硬咗，無所事事又搵份嘢做下係啦，花。冇問題啊，有咩啱我做？你除咗食之外有咩特長？有啊，瞓覺咯。我想搵份瞓覺地有錢收嘅工作啊，唔知有冇啊？你咪話又真係好似有。唔係話俾我睇下。嗱，睇下酒店推出寵物培訓服務啦，每隻日薪100蚊啊！唔係話要陪人瞓覺嘅，100蚊一晚啊，同人瞓下覺100蚊一晚，去邊度搵啊？咁又係，唔係話要同你個女瞓啊？唔做啊？喂，我個女都陪唔掂，你點出去陪其他人瞓啊？花花，我睇你個衰樣生得都骨骼精奇，唔上班嘥咗啊！100蚊係俾足你嘅，當正常上班去啊！嗱，花你好彩啦，啱啱買咗新床墊，你啊試頭啖湯。這新床墊不用上上位的呀？你放心啦，我看過介紹採買嘅，這個是做床墊整床凝膠，你自己聞一下有沒有味道？我聞啊，電動牙最快嘅檢查確實係冇味嘅。Tomorrow，唔早起身嘅，翻學啦，好唔好瞓啊？好瞓啊！等我也試一下，看是不是真的好睡。我都試下。哎呀，哇，濕嘅，尿嚟嘅喎，你瀨尿啊？係廚房嚟嘅。唔關我事喎，唔係嘅，唔關我事嘅。唔關你事，你掉頭走，你肯定係心虛。唔關我事做唔掉頭走啊？哪個是俾工資先？我分就分咗啦。仲想攞工資，屙濕張床墊啊，罰款。嗱，就係佢啊。秋兒，是不是你搞的？我新買的床墊就被你弄飛了啊！哎，飛就沒飛，不用打他，能猜出來洗的。嗱，這第一層直接拿去洗。裏面怎麼還有幾層呀？呢個床墊佢係可以軟硬垂感可調嘅。嗱，呢一層喺上面就係支撐護脊，如果係呢一層放喺上面呢，就係貼合包裹。呢兩個墊嘅軟硬度係唔同嘅，舒唔舒服啊？幾舒服嘅。我都冇問你，你答咩嘴啫？喂，你幾時走上嚟嘅？落去啊，死開！唔俾工資我唔落㗎，我唔落㗎。Later，洗衣服的時候發現我女兒的褲子居然是濕的。你好嘢你，學咗講大話㗎，明明係你又話隻狗，你想死我話俾你阿媽知。算啦，下次唔好啊。使唔使揦口揦面啊？唔撈假嘅，但係上班你食咁大隻死貓，食完隻死貓，仲有隻雞俾你食嘅。係咪啊？嗱，呢次又唔罰你錢啦。話到你唔係我嚟嘅喎。你成年狗嚟㗎，佢未成年㗎，你有責任監督佢嘅，知唔知？張床墊又要攞去洗，水費電費未同你計，家仲要自己任錢請你食雞髀，真係。你真係唔話得㗎，做朋友我都係一流啊。多少錢啊？呢支條？9塊，咁鬼貴嘅。